假設聽日你輸咗，你又會點咧？呢個唔係一個 option，呢一個畫面從來冇喺我腦入邊出現過一秒，所以係唔會發生。連環啊！哇！有嘅，仲有下重拳啊！哎呀，今次牙煙啊，睇嚟捱唔到啦！嗱，四哥一路撳住，掟咗毛巾添啊，打唔到啊！由我講冇乜說服力，不如由各位現場觀眾一齊講啊！中環四海，現場真係好嘈啊！一開始嘅時，一齊嚟中環！連環啊！哇！搞唔掂啊！中環！有頭中嘅有，哇！真係唔中環！哇！有嘅，聽日就中到你擺橫，就係咁簡單。仲有下重拳啊！哎呀，今次牙煙啊，睇嚟捱唔到啦！嗱，四哥一路撳住，掟咗毛巾添啊，打唔到啊！呢場比賽第一個回合。連環啊！真係唔使講啊！大家都見到啊，四海係咁樣啊，插阿 Best Daddy 個頭啊！哎呀，今次牙煙啊，睇嚟捱唔到啦！嗱，四哥一路撳住，掟咗毛巾添啊，打唔到啊！結果明顯啦，結果。